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兔毛，實在太耐冇同大家傾偈啦，我都覺得有啲唔好意思。咁我就今日趁住2025年嘅最後一日，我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小故事。咁呢一個小故事呢，就關於點樣去建立你嘅安全感。咁話說呢，我有一日呢就坐地鐵啦。咁我坐地鐵就坐屯馬線。咁嗰個屯馬線呢，其實嗰一日嗰段時間呢都唔係好多人嘅，但係就都啲凳就坐滿晒人咁樣啦。咁就途經到去鑽石山站嘅時候呢，我坐嗰個凳嘅斜對面嗰排凳呢，就全部嗰5個人都起晒身落車咯。咁其餘嗰啲位都坐滿咗人啦，咁冇人企嘅。咁跟住就去到下一個站，下一個站好似係顯徑站啦。咁有一個男人咧就上咗車，咁跟住咧佢就好疑惑咁樣，咦，有位坐喎？但係再跟住就突然間再望埋周圍，全部啲人坐低晒，唯獨是呢一排凳咧就冇人坐。咁我就喺度翹埋雙手去睇佢究竟搞乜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佢就左望右望，左望右望嘅時候，佢就喺度開始覺得，咦，呢排凳係咪有問題嘅呢？究竟係咪有啲污糟嘢呢？定係有啲乜嘢特別？點解人人都唔坐咗其他嗰啲凳？跟住然後佢呢就望住我，望住佢啦，因為我喺度人類觀察學緊嘛。咁佢望住我嘅時候呢，佢好想我去肯定，俾一個眼神佢肯定，你坐啦，呢排凳冇問題噶咁樣。咁咧我又冇俾反應喎，我就睇下你究竟點咁樣啦。跟住咧佢就戰戰兢兢咁樣坐咗落去。咁其實咧佢呢個觀察真係好耐啦。咁佢又好快到下一個站，下一個站唔知咩事噶嘛，一夜啲人又一有位又衝上去坐啦。咁佢就覺得終於有側邊有人坐低咗啦，我依家好安心啦。咁就繼續咗嗰個旅程啦。咁我相信咧呢一個故事我諗大家都經歷過啦，即係喂，咁好死點會係咁噶？係咪有伏噶？點解會即係第一時間唔係感恩有位坐，而係有一個恐懼令到我唔敢坐，要檢查下咁樣呢？咁其實咧呢一個係一個負面嘅預設啦，即係我相信你哋大家都試過啦。點解每一個人都會有呢一個諗法，有呢一個經歷過呢？咁我喺能量嘅層面嚟講啦，咁其實一個人你面對咗一個環境，然後你覺得對佢有懷疑咁樣啦，咁呢一個就係能量係唔協調、唔相符咁樣嘅意思啦。咁然後佢好想去揾一個安全感，一個人肯定呢件事係冇問題嘅，咁所以佢望住我，佢想拎一啲安全感啦。其實係因為佢嗰個不安源於內心，佢好想尋求外來嘅一啲安全感嚟話俾佢聽，呢張凳係冇事嘅。咁我就教大家一啲改善嘅方法啦。咁第一呢，就係我依家感恩我值得擁有嘅，因為你覺得你自己唔值得擁有先會懷疑啊嘛。咁所以我哋第一樣嘢就係我值得擁有，我感恩有位坐。例如啦，將來你哋一有位嘅時候就即刻坐落去，真係唔使猶豫啦，冇伏嘅咁。第二樣嘢呢，就係建立自信啦。點樣建立自信呢？我哋可以從一啲小事開始建立一個自信，就係我係值得擁有嘅。我有我嘅選擇權，而我嘅選擇權係啱嘅。例如啦，我揀餐牌啦，我揀坐咩車啦，我揀座位啦，呢啲等等都可以喺個心裏面同自己講，我嘅選擇係 OK， 係正確嘅。咁第三樣呢，就係我成日做嘅，面對任何事嘅時候，我哋首先唔好咁衝動，深呼吸，做3下深呼吸，穩定自己嘅情緒之後，問自己你依家覺得點？你有冇安全感？咁第4樣嘢呢，咁我成日都會做咯，我都喺度分享啦。例如當你有恐懼啊、有不安啊、焦慮嘅時候呢，你就揾一啲白光包住自己，你同自己講我依家係安全嘅。咁從而呢，你會即係用白光包住自己嘅時候呢，你就我自己會叫埋天使啦，咁就會有一種保護你自己啦、增強自信心嘅效果嘅。有時咧，一張凳咧就可以反映到一個人嘅內心想法，究竟佢係懷疑啊、觀望啊、等人坐先我先坐啊，定係驚死蝕底要搶坐？有好多種心態反映到其實你自己係啲咩人，你哋都可以趁呢個機會咧嘗試下檢視下自己，因為所有嘅反應咧都係一個內在嘅投射嚟嘅。
只要我哋咧願意做一啲覺察啦、接納啦，同埋一啲即係可能冥想呼吸啦，令到你自己嘅自信心啊，或者係穩定性啊，增強咗啊，咁你下次遇到呢一啲事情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知道點樣做噶啦。俾啲信心自己啦，你值得擁有噶。我哋2026年一齊過得更加好。